我点睇杨雪莹？条问题咁怪嘅。喺过去嘅几年啦，即系我哋睇住佢可能喺议会即系单打独斗，一个人应付呢个嘅建制派，应付保皇党，应付新民党，佢系非常之犀利嘅。咁啊，直到去年，佢同一班好朋友咧，就打赢咗即系湾仔区议会选举嘅呢一场仗，打得非常之漂亮嘅。喺咁多嘅即系朋友嘅眼中咧，其实佢系一个非常之坚强啊，非常之有领导才能，亦都系执行力非常之强嘅一个女仔。喺过去嘅时间咧，即系我同佢嘅合作，其中令我最深刻咧，就系佢系好有能力咧，系令到一啲嘅改变咧成真嘅。咩意思咧？最漂亮嘅其中一个都叫成绩咧。就係令到即係政府有一嚿十億嘅基金，係十億，咁就幫助一啲嘅弱勢團體啊、文化藝術創作啊、動物拯救中心啊，可以攞呢個錢，再去將啲荒廢嘅學校、荒廢嘅用地翻新咧，可以俾佢哋做嘢咁。咁最初點嚟嘅咧？呢個建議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其實最初係嚟自楊雪瑩嘅，因為當其時咧，佢同一啲嘅工廈嘅朋友咧，就一齊面對住嗰個嘅工廈被逼遷嘅問題，咁但係。香港原來做文化藝術創作咧，你工廈又俾人趕走，但係你又冇地方做創作嘅喎，咁於是乎嗰陣時咧，佢就揾齊曬香港啲荒廢用地啊、廢校嘅資料咧，就問啦點解呢啲地方唔用得咧？原來冇錢，咁冇錢啊，於是乎不如推動啦，推動咩咧？就推動一個基金嘅誕生。咁期間其實有去過規劃署啊，又去過發展局啊，起初。係冇乜成績嘅，咁但係佢又佢唔放棄啦。咁另外一邊廂就係我哋喺立法會都有相關嘅場合去跟呢單嘢啦。咁結果就好神奇地喺早一兩年咧就成立咗呢個基金，而呢個基金咧唔係話成立咗就一天都光曬嘅喎，佢唔係能夠解決工廈問題，不過至少令到部分嘅弱勢嘅組織或者一啲嘅創作嘅朋友可以申請呢個基金咧，去將啲廢校啊。荒廢嘅用地翻新啦，咁我講俾大家聽，其實可能係一個動物嘅拯救中心咧，嚟緊可能喺一兩個月後都開到張，咁其實呢個真係回想翻上嚟咧，都要感激楊雪瑩。咁另一邊廂就係講起動物咧，其實大家知啦，即係喺過去咧，我哋喺香港咧講起動物咧，都係一個弱勢嘅政策，其實係。即動物係冇選票嘅 ，OK， 而你要去做動物權益咧，其實聽起上嚟好傻瓜。但係喺呢段時間咧，我都好感恩咧，就係其實有好多朋友陸陸續續加入呢個隊伍，就係希望去推動訂立呢個嘅動物福利法，去保護我哋呢個城市嘅一啲弱勢啦，保護我哋呢個城市嘅動物嘅生命。簡單嚟講，你可以唔愛，但你唔好傷害佢哋，因為我哋成日不時就見到有啲即社會一啲好奇怪嘅人係鍾意虐待動物為樂嘅咁。楊雪瑩咧係其中一位去推動住呢條法例嘅誕生，儘管呢一刻咧，呢條法例咧就佢係進入緊個公眾諮詢嘅程序完結之後，但有信心嘅就會唔會下年或者下下年香港能夠訂立到第一條動物福利法咧？咁呢個我哋都拭目以待。但係呢個過程咧，其實都感激喺坊間有唔少朋友係一路幫手，而楊雪瑩係其中一個主力嚟嘅。咁我覺得。我都好希望嘅，就住動物嘅即係保護法例，我希望議會係能夠有更加多嘅朋友去關注咯。咁亦都好重要嘅就係呢個嘅即係你冇睇佢即係女仔咁喎。咁但係咧，其實大家知道咧，即係港島區，尤其是近即係由去年夏天到而家，都不時有唔同嘅活動發生咧。呢、這個人都會好堅持去到附近嘅 ，OK， 即係去到附近，無論係即係幫手帶走啲阿公阿婆啊，或者係幫手去。照顧唔同嘅市民啊，等等，灣仔啊、銅鑼灣一帶嘅朋友咧，都對佢唔會陌生噶啦，咁樣。咁所以你問我點睇咧，其實我就覺得好簡單，睇佢過去嘅時間係幾能夠用一個心去即係幫助香港人咯。7月11号、12号星期六日咧係民主派初選，請你一定一定要投票，無論你有支持嘅新人、素人，定係你有屬意嘅候選人都好，最緊要出嚟投票，希望用呢份力量展示俾全世界人睇。香港人有幾團結。